呢個師兄咧而家喺度拆車葉啦。冇跌落海啊啲嘢。收場。攞唔攞埋？梗係要攞啦。睇下跌落海啊！嗰件嘢點拆咧？揾支螺絲批撬一撬咪得咯。螺絲批或者士巴拿，士巴拿個柄咪得咯。揾個柄啊！冇上嚟揾支掌撬都得啦。哇！好多魚絲係咪？好多垃圾啊！冇理㗎啦嗰啲。好，搞掂。搞掂，我哋第度裝。如果我哋冇攞科技。係跌落海啊啲嘢。戒指一樣噶啦，不過撬起少少睇下有冇魚絲嘅啫，下邊細細力撬啊，冇魚絲得啦，擺翻落去。你反咗佢車咪知啱唔啱裝，裝呢個落去。呢個擺落去，你睇下擺到呢度咪知啱唔啱嗰個戒指，調翻轉，啱啦。啊，擺隻戒指落去先。跟住擺翻個心落去。鬆嘅。你都冇裝呢個銅，梗係鬆啦。唔得㗎，唔好夾硬揼落去啊！你拎起少個車椅，擺正個拎。呢個車出嚟先。唔使，你唔使拎晒嘅。嗱，你拎起少少，轉一轉個車吧，係得啦，咁咪搞掂咯，係嘛？係裝翻呢個啦，個爛咗啦。咁啊呢個位。緊要㗎，陣間你都會轉嘅，陣間揼邊呢啲嘅啫嘛。師母是打個得啦。試打一個咪得。冇跌落海啊！跌落海乜都我做啊！轉個車咪得咯。你轉咁快要睇住個不鏽鋼戒指喎。個膊頭唔好擺晒落去，隻戒指咪唔會俾你呃咗落去咯。係咪拎起啲？隻戒嗰個膊頭唔好擺晒落去。你放個膊頭落嗰陣時，一粒螺絲會走落去噶嘛。
好，睇你個戒指啱唔啱先，我不鏽鋼片。啱窿。啱啊，扭緊佢就得啦。咁啊，而家卡位啦，好，緊啲，實力，睇住隻車戒到手啊！話唔嚟啊，都嚟啊！你轉喎個車咁樣，傻瓜，唔就手啊，反手啊，慢慢嚟，踩晒上去，慢慢睇爭幾多，對正自己先，少少爭少少，好，得咁多，爭少少。爭少少，唔好大力過龍啊！冇啦，啊算啦，打啲飯落去。係啦，打飯咪得。又冇螺絲批，唔合格㗎咁樣呢一招，不過算啦，咁咪算啦。好啦，唔好打啦。打飯得啦。打多飯啦呢度。呢個似樣喎。係是但啦，總之你覺得 OK 就得啦。你係大計啊，大佬。好。OK 啦呢度。使唔使打多飯？得啦，2飯得㗎啦，試啫嘛。OK，搞掂，翻去啦。呢個攞翻落去。得閒試呢個落翻去，呢個都冇咗，嗰隻戒指爛咗，都用唔到。喂，其實呢啲戒指係冇得配嘅。你攞嚟睇下，睇唔到？呢啲啊，唔係呢隻，呢個鎖牌啊，呢隻鎖牌啊嘛，鎖牌戒指有得配，兩隻斷咗呢個鎖牌，掹呢個出嚟啊，掹呢個芯出嚟，係嘛？掹得㗎嘛？呢個都有得配。呢個乜都有得配，錢問題啫。中間個嘅啲紙膠都有得配。點樣攞出嚟嗰個？你諗下，戒爛佢。梗唔係戒爛佢啦。你而家攞支嘢喺呢度，撞佢出嚟。我哋錘仔一坑就出㗎啦，你試下。我揼爛個筲箕啊！啊得，落嗰啲啊，都要落咗去。反住佢咪知咯，反住佢車咪知咯，一跌埋出嚟咯，睇手啊！即係呢嚿都有得配。乜都有得配，你幾支膠散咗之後，你咪咩咯？好，搞掂啦！好走得，成功啦！咁啊，好天揸出去試下睇佢轉數咪知咯。咁啊千幾蚊㗎啦呢個 course。啊，多謝啊！感激你啊！教啊，咁樣教你，佢做俾你睇喎，冇得俾你掂喎。係咩？係啊，1200蚊啊！你去試過咩？我冇試過，但係網民講佢。哦，冇理㗎啦，算啦，人有人嘅做法。飲食方法。我哋係玩嘅啫。好，開船走人。睇住啊，兜踭打落我背脊啊！哦，死啦，唔着添。點搞？撐艇，俾少少啊！你頭先點樣熄機㗎？啊！你越開大嗰個反彈力越大，唔好拉啦！而家仲油多冚死火啦！你而家淨係開少少油，1/4油，跟住就拉幾下佢就着㗎啦，拉10下8下。唔拉不俾油啊咁啊！咁咪俾油咯，你唔使咁勁。好，得嚟㗎啦，嚟，着㗎啦，行咪着咯，入波咪行咯。有冇入波俾油㗎？空波再拉。着咗機之後係咁肥下油先啊嘛，因為油多冚死火啊嘛，係啦，收工。